好，我係 Chargoria。咁今日咧就要玩 Crossroad 嘅呢個 game 啦。其實我都玩咗幾轉噶啦，我啱啱都有拍過嘅。不過咧，我阿爸無啦啦闖入嚟，跟住再之前嗰個咧，我同學無啦啦打過嚟，嗰個全部都停晒。不過就對唔住啦，用呢個 PS5 真係好叻嘅，希望你哋可以體諒啦，因為始終都係免費嘅。我用緊呢個係我爸爸嚟嘅，咁佢好簡單，就係撳咧就係向前跳，下咧就係向後，咁樣之後左就向左，右就向右啦，咁係啊。唔通左就向右，右就向左咩？咁就呢度就嗰條馬路真係好開心咧！咁呢次就玩咗39下。其實呢個我都係學機嘅啫。玩呢個 game，咁我福建幾好玩就拍嚟推薦俾你哋啦。可能你哋都玩過，因為我好似先出呢個都呢個真係自己一個。咁下次我就會單埋，即係唔係應該會整埋咗嗰個嘅，不過先整咗啦。咁就好期待。條片啊，今集就到此為止，好期待楽しみですわ！記得訂閱同埋 subscribe 我個 channel 啊！